歲月流情係以香港一條屋村作為大背景，成個故事圍繞住香港呢30年嚟嘅大是大非。咁縱使係香港變、環境變，人情卻不變。成個故事包含咗好多親情、友情、愛情、兄弟情同埋街坊情。咁講到話父子關係咧，咁喺歲月流情裏邊咧，我飾演爸爸啦，同埋仔兩個角色嘅。咁我爸爸就係夏雨啦。咁我覺得我做仔呢一個關係咧，係我哋呢一輩係多數係聽長者嘅説話嘅。咁同夏雨溝通個關係係比較好啲嘅。咁因為年青人有自己嘅思想啦。咁作為我個仔陳坤啊，咁佢喺同我呢個角色做爸爸嘅角色咧，咁意見通常都有好多衝突嘅地方。咁呢個溝通啊同埋相處係比較困難好多嘅。媽咪做乜搬咗翻公公度住啊？你哋嗌交啊？唉，食飯先啦。係咪因為家嚟啊？佢又發乜嘢癲啊？喂，唔准你咁樣話你媽咪啊！咩唔准啫？我唔係10年前沙士運喺醫院個傻仔啊！你仲記得沙士啊？當年你媽咪幾緊張幾錫你啊！到你冇事出院，我哋話佢珍惜一家人，大家錫大家噶嘛。你用咁嘅態度嚟話你媽咪？你而家錫我咩？你係當我傻仔咋？咁所以覺得係呢個時代觀感唔同咗啦，大家嗰個感覺又唔係好同咗啦。咁需要同下一代咧嗰個花個時間去溝通係會比較長啲嘅。咁其實係冇問題嘅。咁最緊要係大家係一個開誠同埋好坦白嘅態度啊，講開自己心裏邊嘅感受啊，咁我可以將大家嘅關係啊濃縮啲、拉近啲，咁我可以融洽嘅。咁喺歲月流情裏邊咧，我係呢個角色咧，我係守住一個秘密成30幾年。咁喺佢裏邊，我終於都忍唔住要爆出嚟，同親人啊、屋企人啊去解釋一切啊！我對你唔住。紅啊，翻過去先啦。好。咩啊？咩事對我唔住啫？清文失蹤嗰陣，佢有咗我 BB。對唔住，蓉姐。我要打死你啊！你害死我清文！你害死我清文！你害死我清文啊！你姐啊！你唔好咁啦。咁如果喺現實方面咧，我就會啱啱相反嘅，我會一路維持呢個現狀，唔好俾呢個秘密俾人知道，因為世事好難料。如果你將呢個秘密講咗出嚟，你唔知個結果會係點樣，可能會搞到哇天翻地覆啊，家破人亡都未定。最好就係能夠守幾耐得幾耐，維持呢個穩定嘅狀況啦。